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玩咁拉 call 嘅第一集，點解有咁多嘢呢？因為之前拍咗第一集之後呢，就無厘頭冇咗條片啦，變咗。係啊，唔知點解唔係 YouTube 處理唔到啊咁依個程式一定唔得嘅，咁就我啦，記緊另一同埋 LEGO 哥就開咗個新群組，就係三人青山動漫組。係啦，咁就會喺嗰度擺嘅。冇錯啦，遲啲呢，我哋就會各自喺自己嘅 channel 度宣傳呢個 channel 啦。耶！冇錯啦，咁今日點解LEGO boy 唔喺度呢？原本第一集係佢度，一個呢，佢今日需要補習，係啦，所以唔喺度。所以後來嗰一兩集佢應該都唔喺度啦。冇錯。哇！幾多雞下喎，真係幾努力下。我唔係啊，我只不過掟親啲蛋，每兩隻就有一隻有喎。哦，要掉。執咯，你咪。你嗰邊好似 What？有少少哎呀，雜音。咁你等我陣。 No。而家呢？仲係咁你等我一陣先，你就一暫停啊。有。啱啱又過咗啲嘢，咁而家得㗎。因為我認為主要任務係咩呢？採礦啊，因為我哋啲礦物係唔夠嘅。咩唔夠啊？你自己落去望下啲箱啦。係唔夠喎，好似有咩？有啊，先生過咗成 set 幾兩 set 啊。set 嘅兩 set 咩啊？ T 啊，唉，早響啦。你望下呢度先，落嚟呢個。呢隻我刮噶大佬啊，收咁緊密啊！我攞架梗係要分類噶啦。呢個係礦物，呢個係嗰啲方塊，跟住呢，隔籬第三個箱呢，呢啲係雜物。咁我想去攞裝先，盒裝。你咪盒咯。我攞晒兩 set。冇人俾你盒。我要笠住嚿雞肉。但我今日都係要決定要去礦，都係要去掘礦嘅。咁你等我一陣啊，我要準備埋啲食物先。準備埋我份喎。唔知啊，我要盒麵包咯，係咪？38嚿小麥都冇人去盒麵包，有冇搞錯？你唔應該同我講，你應該同你高哥講。咁又係，佢收埋晒啲小麥入去嘅。OK 啦，合咗12嚿麵包夠唔夠？有埋腐肉16嚿，夠晒未？夠啦。咁我拎啲煤合啲火把先。你整完火把之後，照翻我頭先嗰個位去擺翻啊！耶！係啊。哎呀呀，你已經擺錯嘢。木材擺呢度啊嘛，跟住嗰啲攞翻上。我有。其餘嗰啲裝擺晒落去啦，啲褲嗰啲。我有強迫症唔整齊我會癲。而家又會咁嘅？做咩啊？又會嚟啦我要拎埋啲箭喎，喎。因為驚有啲遠。點解又會咁嘅？又有聲喎。等一陣。好奇怪。咁我而家合隻麵包定嗌好啲啦？佢嗰邊太嘈雜啦。咦？唔係安靜咩？啊係。咁我而家去買啲雞先啦。肥雞肥雞肥雞。雞仔應該復位晒咯。佢先。冇。腐肉，你啊，一半，兩樣都一半。個麵包先。拿起晒架撐，我攞咗你嗰個用過嘅鐵稿喎。
哦，OK 啊，你攞鐵果就得啦，咁樣嘅話，我唔使攞啦，係嘛？點解啊？你都要幫手採礦咁我㗎攞埋。我要拎啲材料先。喎。咁呢個礦洞唔落住啊，掘過啊之前。等我一陣，等我一陣，我咪準備好晒啲材料。啊，嗰啲生雞汁啊。係算啦。好啦，應該夠晒啦。OK。點解呢？我有個疑問。點解呢？我哋唔選擇去合啲鐵劍？我有鐵劍啦。又唔合埋我哋嗰份？我驚你話唔好合，我就合咗先啦。我未用過啊。我去合埋啦。你合埋啦，我揾礦洞。夜晚瞓咗覺先。冇喂，過咗6分鐘咗。你用翻之前 BTO 嗰個。Yeah？good 啊！我放低把鐵劍先。我 Q 咗你啊 ！sorry 咯。快啲啦！陣間我屋企可能有啲嘈雜嘅音。鐵桶啊！爭啲唔記得添，不定水啊！水池好靚啊，真係。又唔係你整嘅。我整㗎。唔係呢個哥整嘅咩？我整㗎，你見住我整嘅聰明。係咩？係啊。你嗰個喺嗰邊合緊嘢定掛緊機嗰陣時，我整㗎。我唔係合緊嘢，我係睇緊寄生獸嘅呢啲啊。唔好落去舊嗰個啊！再揾啊！咁等陣先。咪上面掘啲木啊！上面掘啲木啊！啲人唔夠木。掘啲遠啲嘅，唔好掘啲近屋企。係喎，我攞啲方塊去要。係啊，要啲木嚟合嘢啊嘛，同埋我哋掘晒啲樺木走，樺木嚟合嘢。我仲要攞方塊。我有攞方塊啦。你做佢有泥土同埋石啦嘛，我已經。有啲啲。係啊，仲好講啲嘅。咁你咪攞咯。卡實咗咧，跌落去。咦？好似依家攞一 set 夠。應該夠啦。17嚿原木，18嚿原木，跟住。你負責插火把啦。OK。OK 啦，出發。17嚿。我想問你邊？你邊？我邊。邊。好啦，我就領隊去揾礦洞啦。行啦。最好就揾到村莊，但係冇乜可能。係咯。但係呢邊地帶係似有村莊嗰種嚟㗎。咦，有雞喎，有雞蛋笠咗佢先。哎呀，我驚陣間冇水，掉咗算。等我陣。OK 啦。唔好跑嚟，嘥時間。之前我掘煤掘到20呢啦，我已經。我就係10呢啦。我已經20呢，就嚟21呢。等下嚟，我行得好慢㗎啦。咁你開拍定一次先？喂，一開始唔好用鐵鎬住喎，用翻石鎬嗰啲先。冇哦。我哋個石鎬就嚟爆啦！浸親。你唔識咁好把劍咩？咦，有礦洞啦喎，咁快。我知啊。你點知呢度有礦洞嘅？我見到。你點見到啊？我喺天眼見到。扯你。係啱啱我跌落水之前已經見到啦。一係我選擇，一係我去打怪嗰啲你掘嘢啊。好啊。咁我食翻個真正嘅麵包頂頭。咁快有隻怪。我嚟啦。喂。
Oh my god！邊個打到我？冇人打你啊？我可能冇打到你，係咪有弓箭手啊？唔係啊，冇啊。掘石啊，唔該，開條路出嚟。有鐵啊，唔好喐。我知啊，我幫你掩護你啊嘛，忘記了嗎？一陣間轉角遇到怪呢，我到時喺度叫呢，你唔好行，你唔好怪我嚇。我驚你嚇親我啊！一定會嚇親你噶啦，因為嚇親我嘅同時，我真係會叫，同埋我成個身真係彈一彈，連孖區嘅人物都彈。呢邊冇啊！冇啦。個群龍咁細。嘥我哋啲貨吧，執翻走先。哦，我嚟執啦。啲貨吧我嗰個。後期啊，後邊開始執啊嘛。你咁樣咁暗點做翻出去？真係啊！有到啊，最驚佢生怪仲。我群龍好似冇咯係冇噶啦，行呢邊咯，呢邊仲有啊。喎。啊？呢邊仲有啲。啊！呢度掘頭路嘅。呢邊啊，不過邊邊啊？呢邊呢邊啊？呢度啊，TP 咗啊吧。睇得啦。喺呢啲片度呢，我哋多人會選擇 TP 嘅。係啊。請唔好介意。喂，呢度有鐵啊！我掘緊煤喎。不然冇掘鐵啊！嗱，我呢度有鐵。你咁快跟住冇啦，跟住個群都冇啦。又冇咁細嘅真係，咁即係又要揾到另一個咯。其他地方好似仲有啊，唔係咩？不過拆晒啲火把。唔係我啊！定係你？唔係我，點會係我呢？即係翻去㗎你？我 set 咗 home，我打翻 home 我就可以翻到去啦。係喎，你未 set home 嘅喎。耶！咁等陣間先放你翻去。等陣間翻完去你 TP 我咪得咯。係喎。 back home 啊嘛打係咪？係係只打空唔係咩？我好似直接咁樣打得唔得嘅咧？係唔得嘅。你都冇 set home。我唔記得個 set 字點串。SET 咯。你唔好喺呢度 set home 啊你。你唔好講好大聲啊！知唔知你講得好假啊？我冇咪大聲。我呢度有個礦洞啊。啊？呢度啊？呢度。開住機。後邊。神人 TP 法。唉，你後邊啫嘛，T 乜鬼 P 啫你？呢度後邊先生。有鐵添啊！哇！有煤添，好似好大下喎。有熔岩喎，你跳落去啊！好啊。掘鐵啊！呢度仲有。你撳埋啲煤佢。你冚咗啲熔岩佢咯。等我陣，我等陣間。爆咗。通常有熔岩嗰啲就好容易掘到稀有礦物嘅。就係鑽石，但係我遇過好幾次我都揾唔係有好有可能嘅。Oh my god！熄咗。好彩啱啱偷咗兩支翻嚟啫。12級。
識晒啦，唔會啊！等陣間你執翻啲荷花走啊！又仲係都係好細嘅，我估計錯。執晒啲荷花走。咁你割晒梅，我知啊，話你執，你執完陣間算唔使俾我。雞留俾自己備用㗎啦。嗯。你其實而家有冇開 marker 聲嘅？冇喎。我都冇。但係如果突然之間後面出現咗一隻 creeper 就咁就死啦。呢度有礦洞嘅。等我上咗。如果個礦洞裏邊有怪，即係代表個礦洞好大㗎。或者仲有三怪箱嘅，有三怪箱或者遺跡係最有機會係有鑽石。嘢。TP 我啦你。啊！又 TP。等我 TP 你。No need。你揾到我咩？跟住我行。呢度。點解你要斷咗自己後路呢？你唔掘咗條後路先？守護我。你有鐵啦。扯。有鐵都話扯。唔係。我以為個礦洞頭先係個鐘頭嚟㗎。有煤喎，掛唔掛？梗係掛。呢條後邊。我後邊。Sorry。等我一陣食嘢先。個礦洞又完咗。呢度有錢，我掘咗佢先。掘完未啊你？即係睇下先。冇晒啦，轉頭你啦。有啲礦洞咁細啊！都係你上次掘得最大咯，但係我已經差唔多周圍都探索過啦。哇！弓箭手！弓箭手啊！我掩護你 Q 佢啊！射我！唔好再射啊！成個弓箭手有箭我。咁咪好咯，我有弓啊！都係拆下怪先返去。Come on！恭祝你福壽啊！冚穿個頭，爆炸！有火藥。仲有經驗咧。爺爺又有 creeper 喎。又係你個死人弓箭手。哇！你做乜鬼嘢？你嗰度？各位觀眾，今日就係咁多啦。冇錯。下集再見啦！